今次啲小品咧好過癮，全部都係嗰啲指頭指尾，平時無聊聊咁去畫，所以無聊咧就可以發吽哣，話佢喺度放浪江湖，作為小艇紅居居周圍走啊，妙想天開啊，走到半醉，係嘛？即係每張作品我都覺得好過癮。好過癮法咧就係當時自己無聊聊咁嘅啲指頭指尾細細張張畫出嚟，表翻出嚟咧又幾靚啊！尤其係做嗰個架仔咁，係咪好得意咧？應無所住而生其心，《金剛經》入邊一句説話，嗰句説話我好中意嘅。好多時因為我寫咗好多張，第一張咧就草書。因為嗰陣時講咧，我寫《金剛經》，都係抽寫嗰輪楷書啦，又寫咗啲草書。但我對呢句説話我就比較中意，我個形容比較深刻啲。應無所住，無所住而生其心，無所想無所住，跟住好生其心。呢個嘢整體個意義入邊嗰內容好多嘢咧，你係好多嘅想像。好多嘅啟發，大漠孤煙直，長河落日圓，成張畫咁。呢句説話咁你當讀呢句説話，如果你有睇到大漠嗰種嘅景象，你可以想像得到嘅。呢個比較早期，好早期寫嘅，寫咗好耐啊！呢張，我都幾中意呢張嘢，即係好舊。就係喺用文字表達嗰個圖像，大漠孤煙直，長河就落日圓，寫咗大漠嗰個同埋長江嗰個景象。